哇！俾人咁一發。哇！俾人咁一發，佢話你真係手靚底喎，人哋琴日咁辛苦抬隻嘅。第一佢抬我單腳抬咗9個字啊！哇！冇力噶嘛，我你睇手啊！我哋托架單，呢個手冇力喎，落咗波宣佈行期先嚇。我本人今日咧就唔舒服，我所以要出嚟宣佈行期，我就要翻屋企休息，因為食咗感冒藥啊，好攰啊個人嚇。咁今日有全靠啲弟兄姊妹嚇，大家幫下手咁就 OK 嘅啦嚇。一陣間我哋由呢個花牛古道上去呢個黃牛坳嗰度，又叫石牙背啊。咁而家啲老前輩話嗰度應該叫黃牛坳。咁我哋喺度小休後就落翻長城。今日天氣咁熱咧，同埋咁曬咧，嗰度又冇瓦遮頭嘅，所以大家行下，最緊要飲下水啊，飲多啲水，唞一唞，自己量自己嘅力度啦。行到邊度攰嘅咧，就唔好左後就得㗎，企埋一邊飲水。最好有遮擔遮啊，戴帽嚇，因為唔好曬親。今日咧咁嘅天氣咧都好翳熱嘅，咁我哋就會由呢個古道去到嗰個萬里長城，去到喺呢個茂坪嗰度大休。大休後咧就由梅子林古道落翻嚟富安嗰度散隊。咁飲茶你可以去嗰間叫盈彩啊，好似盈彩酒家都 OK 嘅，或者其他嗰度都有啲選擇，你自己選擇啊。今日大概行程咁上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唱埋呢部歌起步啦嚇，1、2、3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長神兵聲威壯，志氣高昂，旗幟飄揚，同隊友去闖更堅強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自由領隊指方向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嚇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副歌起步啦。副歌今日。你嘅感冒啊，真係把聲把聲。多謝曬你啦！大隊啊，行慢啲啦！係早晨感冒。啲靚嘢留翻俾啲人士啊，嗬，人大啊，政協嗰啲啦，嗬。咁啊！不嬲，我哋都係見得到。係啊，副歌唔好出聲啊！副歌俾我哋買公路啦。我哋沿路上沿路落翻嚟啦。副歌唔好出聲啊！咁啊，而家落翻去啦。唔想田下山啊！嗱，呢啲係真啊！有去咩？其實主要係着對涼鞋嘅，又唔着對新鞋。冇風到。好熱啦喂！早晨，唔該曬，唔該曬。早晨，早晨。你做幾多個早啲上嚟㗎？嚇？幾多個啊？一個咯。啊，可能冇出咩？冇。總之大家都去嗰度。師傅，喂，早晨啊！哇，裝定水先啊！佢話呢度水好靚啊！而家南邊有冇水？佢仲要攞啲索水㗎。係啊，邊個食啊？一來冇人食。係啊。又轉落機會。門飛風。今晚向你。機會。好，多謝多謝。早晨。我呢條大鄉里。我知啊。中央問開㗎。哦，咁啊啱啦。少鐘嘛。少啫。少啫。係。
啊！我哋咪上啦，落下落下，上要追到。好在咧，出門口啊冇雨喎。哇！你哋兩個搭住佢啊！咁啊，屋企落雨都出㗎啦。誒！精神精神啊！我係意思車啊，冇難度。唉，有冇錄音㗎？有啊，有啊，咩都錄晒你。唱首歌嚟聽下先。唔係啊，食咁啲嘢好重啊！冇加我落去，我盒嘢好重。呢個係冇啊？係啊，都有你㗎。你放咗出嚟冇加到。得意啊！你把姐，等我簽名啊！阿二號阿珍，你冇加我。我知計。早晨 Simon，好啦，又休息啦。早晨。喂，你去咗旅行啊嘛？點咁叫你啫？喂，咩嘢啊？喂，單車組。喂，你行咩啊？邊度行開啦？行得佢行啊，行開啦，行啊！喂，你行邊度？我都要知聽大佬啊！喂，有冇人行啊？跟志偉行好，唔好係，拜拜。大家飛親。你落水我邊。到咗搭車。唔想啦，接唔到啊！我哋而家落到去啦，喂，我哋落去急佢嗰一點㗎啦。唔係啊！同阿校長行，阿江總啊。出聲咧！呢度見到牛就唔驚，草叢我以為啲蛇。收工啦！你冇話你嗱，你見我咧，我出親我有啲咩背囊嘅，我除咗我練跑嘅啫。好勁啊！呢件透視裝好正。哇，收工，最新時裝啊呢件。